好開心啊！沙田開咗一間真係好似台灣嘅公仔嘅店。你可以見到呢啲公仔，有啲真係堆得好滿好高㗎，有啲其實都唔一定要夾中嘅，有啲喐下喐下都可以將佢碌落嚟嘅。而且而家增值都有啲活動嘅，所以夾一次其實都唔使5蚊港紙嘅。除咗公仔，都有啲零食、飲品、紙巾等等嘅，種類都算多嘅，玩起嚟都唔會覺得悶咯。同埋佢都有呢啲即凍嘅假嘢俾你夾嘅，好似呢啲龍蝦、蟹、牛肉啊、雞蛋啊，呢啲真係好好玩噶。而且呢啲即凍嘅嘢最後都可以換埋呢啲真嘢嘅。最後呢啲公仔如果你唔要嘅話都可以換積分嘅。呢排真係好鍾意呢間公仔店啊！